嚇冇明咩面？唔係啊，即係未嗌，我以為你哋已經嗌過。哦。你成個嘢個食飯食明咩嘢？係啦，食兩啖㗎咋，頭先食咗咩咪少咗三鮮包。係啊，先啊，因為我哋食呢個。喂，俾個有高質咋？有樣係嘛？呢個樣先酸奶，佢個知我嘅酸奶。呢邊咧？呢邊抽到咩啊？好心命，知咩嚟？唔知咩嚟？愛情魔藥啊！佢俾我溫溫頓頓。每次嚟前我必去嘅地方，我哋好多斬獲喎。入嚟呢間農場我亦會啦，就係嗰間雙嚟，我哋又嚟買嘢啦，又濕力食完咧。哇！我哋嘅貴賓店。哇！係好光猛嘅金道園啊！好，啊，終於可以試金道。入去。洗晒啊！呢鋪好認真啊，好認真咁樣就睇。地鐵夜晚啊，好精神啊！而家係啊，因為咁多人食㗎嘛，以前係啊。呢間嘢排隊啊，而家冇話。行，係啊，未齊人啊！未齊嘅大哥。已經嘛，大哥同埋 Annie 拉出喺度啦。拉叔入翻去揾佢老婆。我哋喺邊啊？行牙過對面馬路，食好多嘢食，好多嘢行，好多嘢買。好多嘢逛。好，我哋個目的係左口運動。Anson，點啊？有啲咩買啊？呢隻你買翻呢隻咯，我哋咧，又買出眼鏡，又買起嗰啲眼鏡，佢未啊？好多啊！平咗好多。生日快樂！又係多謝先啊！都係過開。Winnie 嘅神手，驚啦！你唔驚啊？咁都整多人，咁都真係好勁。咪睇塊牌我知啦。咩啦我？我要你開老架，我試都唔中啊！你見到？我見到啊！你開啊！都係上面泡泡，我就係要呢個吧。睇完咗啦，邊個要呢隻啊？我都係個中泡泡啫嘛，我真係中泡泡。係泡泡。係啊，我真係好靚啊！係咯，我好叻啊！你揀㗎個考？係啊，我喺度熬啊嘛，跟住我就叫泡泡撚頭，係都係泡泡嚟。係啦，我就開啲迷彩先嚟。我哋就係想要粉色呢隻泡泡啊！你好 lucky 啊！我靚喎，Vivi 揀得好好啊，好就喺度，因為之前買嘢㗎。係啊，我哋撞到啊，買嘢嘅時候。好襯喎，好少見。哦。
我中意飲嘅 base 係福卡定係咩啊？ whisky。我中意飲咩 base 呢？係啊，咁樣插，係啦，啱啦。哇！大家都應該唔使飲㗎啦，你飲下。哇，好濃咁樣，好濃啊，好濃嘅酒啊！佢影唔到啊，頭先。係嘛？哇！我頭頭裏面有，吸引力好強。你唔知做噴咩？OK， 好，乾杯，大家乾杯環節。照計嘅，喺呢間餐廳係計嘅。多謝。咁我哋不如問咧阿展咧，每人一個問題啊，阿展一定要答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咩嚟啊？我要問下先。嗌問早啲問好啲啊，問到陣間唔知。咦，阿展，你諗住你咁咩？我真係諗住飲晒佢㗎。好啊！搞笑嘅。冇事到咩？而家已經4歲啊！轉陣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呢個地方。食完啦。我哋經過重重關卡，我哋終於落嚟啦。隔離。有冇人要上滑梯啊？再兩拍上滑梯2.0。我可以啊！我哋都係為咗拍片所以嗌。我真係。睇隨便睇啊！因為我大約要真幾多啊？我諗一杯，我但係呢啲碎冰係有得唔冰嘅，得個但係呢啲唔冰嘅，呢啲我哋好似要我哋兩杯啊，好濃。 3杯，你使咩試啊？哦，你5杯啊5杯，杯啦5杯啊，5杯即係100蚊咯。夠啊，夠啦，有啊。柯文晴咧？咪就係你幫我揀啦。哦，6杯喎。我同爸爸 share 啦。我想問呢個係點樣嚟㗎？琴日見到啦，跟住之後頭先 search 啦，跟住佢話杭州排好耐隊，點解呢度唔使排隊咁樣？係咪係啊？係咯，其實啱係咁係黃色啊嘛，係咯，嘅冇色。你學咗做緊死咩？係啊，打得嘢咁喎。係7杯啊，有個免費嘅。哦，佢轉翻去就做係。我就喺度㗎。啊？得等我。啊？嚇？點解嘅？嚇？點解嘅？我哋明明唔係，佢哋喺地下嗰度嘅。哦，睇好靚啊！點解嘅？係咯，心諗，佢哋覺得我哋同識咯。我都覺得係。呢邊係透明玻璃嚟嘅。邊個會撞到呢個頭？你影嚟過？
上次係白娘食麵咯，今次係到你食麵。知邊個？要食晒。你試下問多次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驚喜，呢個係驚喜。即係好靚嘅。呢有個心形蛋嘅喎。係啊。準備。一個嚟啊！我希望係成功。我要做翻佢功課先。咦，你哋3位係食呢一間喎？全部都非遺喎，佢哋好多嘢都係非遺。期待你哋嘅選擇。哦。跟住喎，呢度有好多人喎，呢度大隊喎，呢度係。又食啦。呢度係拉大隊喎。你哋係食咩啊？我哋去第二度食。哦，好啊，拜。呢個啦，好舒服，空聞喺冷喺度。我見到你坐喺度就知道呢度好過嚟涼。睇下，好正！你咁多日最正呢個位啊！對住有個冷氣位。好，我哋決定啦，試呢個。呢度走過嚟啊！喂，啱去咗做乜嘢？我哋收腳啊，好舒服啊！頭先好似唔係咁講。咦，呢個就係你哋食嘅牛蛙。食酸菜魚，我仲走過嚟，睇下可唔可以整一嚿嚟試下添。牛蛙係如果你食牛蛙，我哋下次食啊！冇人陪我食啊！我同大姐姐最中意食。我哋一齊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佢哋唔食嘅，佢哋話好核突啊！係啊，我哋下次揾一間咧有一碟嘅可以一齊食啊！哇，走難喎呢個人，好辛苦。好多袋喎。佢哋幫我攞行李，我哋要幫晒。我各自揾翻自己架車走啦。19號。拜拜。我要你個係好漂亮。又冷氣啦！好彩我有爸爸嘅電筒咋。電筒唔係好重要嘅，呢個都 OK，走路都仲有得。嚇死我啦！我即刻見到，哦，你隻手冇煙。哈哈哈。